老友，兄弟，好多謝你啊，西角霸。不過而家邊個喺前邊度揸緊車啊？哦，你咩意思啊？我以為我揸緊㗎。不過你而家喺度喎。哦，係喎，呢個問題非常好，等我去睇下。西角霸，啊？乜你唔係應承咗話淨係帶啲必需品嚟嘅啫咩？呢啲絕對係必需品啊！係架載滿石頭嘅車嚟咋？哦，對你嚟講係嘅，對我嚟講佢係石仔，仲有小石，仲有石片同碎石，當然唔少得阿石啦。西角霸，我知道你好中意你嗰班朋友，不過外域四周圍都有石頭噶啦。真係嘅，咁我要騰啲空位出嚟啦。喂，帶我啲朋友出去吸下新鮮空氣喎。做得好啊，西角霸！多謝啊！揾到你啲臭蛋啊，老友！好嘢！我發咗個好奇怪嘅夢啊！呢度冇植物啊，應該安全噶啦。喺外域呢度會用安全呢個字嘅，可能只係得你啫。之前係植物，而家就係高雲。有太多空中惡魔咧！好啦，我哋係團隊，就要大家一齊做決定啊！我哋要繼續對抗呢一嚿黑雲啊，定係啊，快啲走啊！對佢哋就慘啦！朋友，我有個壞消息啊！我哋被困住咗啦。而好消息係，我呢一度有啲白色嘅旗仔賣，啱晒用嚟投降用嘅。唔係啊嘛？你叫我哋投降？嚟啦，石頭！老友，
呢手車好勁啊！兄弟，因為呢架係我嘅西角霸石頭戰車嚟噶嘛，好犀利噶。多謝你啊，西角霸！我都唔知你係點樣揾到我哋，同埋你喺邊度過嚟㗎？我頭先係喺嗰邊間屋仔嗰度轉過嚟噶。你話咩屋仔啊？哇！呢間屋好似係神獸世界嘅人起㗎。有乜嘢人會住喺呢度先得㗎？仲使問，咪一啲唔想俾外人嚟嘅人咯。